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名字你記住了，對或錯就不必記住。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，前面有一片空白，讓我作主，填下最自我的，拿出生死不怕輸。任誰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誰能代我算真假？誰來定性好與差？無人像我日夜也可以橫跨。歡迎你歸隊 ，Judy。Thank you， 寶 Sir。坐啊！終於可以翻嚟前線啦，參與打擊義風嘅行動。我等咗呢一日好耐啦。我都等咗好耐啦。不過有一個人有先見之明，佢好似好了解你，知道你好快就可以歸隊。你講緊 Laughing？其實今次都要多得佢教我用打機嘅方法嚟減壓，先至可以好翻得咁快。你哋兩個由互相督背脊，而家發展到可以互相幫助。我承認我之前對佢有啲偏見，不過經過今次，我對佢了解多咗。我而家先至明白師傅點解你成日都講睇嘢唔可以睇表面。每個人都有優點同缺點嘅。你同 Laughing 雖然性格好唔同，但係如果配合得好，係可以互補不足嘅。我會俾心機，唔會令師傅你失望。嗯。唔該。好，我都係 M 嘅。好，多謝晒。呢度係出名嘅情侶聖地，你一約我食飯，我就諗到嚟呢度。今次咧，我係想多謝你教我打機之餘咧，又幫我康復。唉，總之你冇諗錯隔離啦。你都冇諗錯隔離啊！我約你嚟呢度係因為呢啲套餐好抵食，我都係為你荷包着想嘅。咩事？我哋跟蹤 Biko 煩惱過程嘅時候，發現頭先嗰部的士係幫 Biko 送貨俾啲客嘅。的士送貨？ Biko 將嗰啲 K 仔擺咗喺的士乘客座位嗰度，然後指示啲客叫佢喺指定嘅地點扮乘客上咗車，跟住就喺座位嗰度攞走啲貨。所以呢度就係的士交貨嘅指定地點。你約我嚟呢度食飯，都係想俾我睇下 Biko 嘅出貨手法。我哋已經偷偷地喺個的士度裝咗 GPS， 發現佢哋經常喺呢度停車，所以我自嚟呢度監視。咁你下一步打算點做 T2 已經以 VC 嘅身份扮自己索開 K， 仲同其中一個客仔 friend 咗。經佢介紹向 Biko 嗰邊攞貨，一樣喺的士度攞，不過就仲未俾錢。呢個 Biko 果然有路，將攞貨同埋俾錢分開，就算俾我哋捉到，都砌佢唔入。只要佢聯絡 T2 俾錢，我哋就可以將條線繼續踩落去。喂 ，Good， 你即刻出發，我跟住到。T2 啱啱收咗 SMS，Biko 嗰邊叫佢交錢。要扮拍拖咁先可以掩人耳目嘅。幾好藉口啊！唔該，你好氣啲啦。你都幾好豔福啊！喂，成碌木咁坐喺度，俾人懷疑啫。咁啊，真係難為咗你喎。有料到，對方話嚟緊，孭住紅色背囊。
先啊，hold 住先。喂，傑少啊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哦，食緊飯啊？冇，提你聽朝早啲開會啫嘛。係咁啊，拜拜。佢唔係傑少，條計劃俾錢。龍哥係嘛？係。孫少傑係警隊嘅資料顯示，原來佢係單親家庭，只有佢同媽媽兩個人住。仲以為佢有個孖生兄弟添。你冇估錯喎，我揾入去佢以前間中學 check 過，同埋同啲街坊打探過。原來佢哋本身係一家4口嚟㗎。傑少有個孖生大佬叫方俊龍，因為性格剛烈，有個花朵叫火龍。孫少傑、方俊龍都唔同姓嘅。傑少父母喺佢哋讀緊小學嘅時候離咗婚，傑少跟阿媽住，方俊龍就跟阿爸。收尾傑少仲改咗姓，跟阿媽姓孫。犀利喎 ，Madam！一歸隊即刻搜到咁多料。啲街坊話佢哋兩兄弟之後都冇來往，睇你傑少應該唔知道佢大佬加入咗義豐做顧客仔。照咁講，火龍更加唔知佢細佬走去考警察啦。你好似諗到啲乜嘢喎？一個性格咁正直嘅警察，有個行蠱惑嘅大佬，兩個仲要係孖生兄弟，呢個關係夠晒好玩。拉永 Sir， 點解無端端我練拳嘅？你最得閒啊嘛，個個都有任務喺身，淨係你冇，唔揾你揾邊個？精神啲啦，話你兩句就謝晒，咁冇鬥志，點揾你孭飛啊？我都想問好耐，點解個個都有任務，我就冇？乜你好想有任務咩？梗係想啦。咁好，依家你就有個任務，就係派你出去做 UC。不過唔知你肯唔肯喎，因為要你接觸呢個 target，可能會令你情緒不安。我要接近邊個 target？你大佬方俊龍，你大佬加入咗義豐，做咗 Biko 嘅得力助手，幫佢做 K 仔拆家。我就諗住利用你同佢嘅關係，埋佢身，收集 Biko 嘅販毒情報。我哥佢真係入咗黑社會。T2 親手將埋 K 粉嘅錢交俾佢，自甘墮落，累人累物。我哋要親手將佢送入監。你咁唔冷靜，我驚怕你摧毀女士喎。我應承你，我點都會保持冷靜。好似你咁平時得把口，啲拳又屎，係咩冧租啊？先話你得嘅啫。我一睇就知你係爛泥扶唔上壁啦，再同你揼分都係冇用噶啦，返歸啦！立令收聲！點啊？想打我啊？飲奶你都冇力啊！你仲衰過你大佬啊！你打得贏我咩？我明啦，你係想試我，你有心想激我，你想睇我係咪真係可以控制到情緒？我冇咁笨，我唔會上當。啊，又蠢唔晒喎！咁你真係肯俾我做醫師？你得住。你打中我一拳嘅，我咪派你出去。玩偷襲，你話過打交唔講規矩，學到嘢啊！果然抽得啊！哥哥，唔好話我話，義豐除咗坦克哥之外，都冇邊個係我對手。第一眼見就知你 fit 馬噶啦，唔係點會喺坦克度叫你過嚟？多謝哥哥咁睇我。你做開拆家嘅，熟晒啲運作，我就要你啲咁嘅人才。白頭你講，我唔單止要同辣姜平起平坐，仲要過埋佢頭，做烈哥嘅頭馬。到時你都大把世界。放心啊，哥哥，我一定會俾心機幫你搞好佢，唔會要你失望。夠鐘啦，吳生開工。為咗配合你，嗰啲伙計而家喺度查緊 Biko 嘅販毒網絡，但係掌握嘅資料唔多，所以希望喺你嗰方面知道整個販毒嘅運作流程，咁樣希望可以幫助嚟對付阿 Biko。其實我同佢係各有各做嘅，不過我諗都係大同小異嘅。
莫一列將啲貨由菲律賓運嚟之後，就會收埋喺佢個大倉度。但係個倉喺邊度，連我同Biko都唔知道。莫一列將個倉嘅事交晒俾佢情婦丁敏打理，所以我同Biko每次要攞貨就要同丁敏聯絡，用暗語話我哋要攞貨，跟住佢就會覆返時間同地點俾我哋。丁敏會將啲貨放喺架私家車度，派手下泊喺約定嘅地點，地點次次都唔同嘅，有時會係山卡拉嘅橫街，有時會係商場嘅停車場。我哋去到約定地點，就會將丁敏架車連埋裏邊啲貨開走。跟住我哋會揸架車直接翻去自己個倉，將啲 K 粉重新包裝，分成細包。我哋沿途唔會停留，以防出意外。而租翻嚟做倉嘅單位都係短期約，只要批貨散晒，我哋就會轉租其他單位，等另一批新貨到。咁樣成日轉倉，就算俾警察查到個倉，去到都一無所獲。要秘密又妥善咁處理啲 K 粉，係成個販毒流程嘅核心，好少人可以參與。Biko 只係用2個人，一個叫做爆燈，以前跟開Biko嘅；一個叫做火龍，佢跟開莫一列同坦克搞毒，好熟家寶。Biko 為咗擴大市場，佢用4仔溝 K 粉，令啲客仔更加易上癮。因為啲粉會黐上身，開工嘅時候要換衫，收工走人就要燒晒啲衫同手套，一乾二淨。不過無論Biko抑或我喺成個過程裏邊都唔會親自落水，費事萬一出咗事，惹事上身。咁即係話招攬買家嘅就係爆燈，而火龍就幫佢出貨同收錢，一文一武係佢嘅左右手。最近佢用周圍物色年輕人打丁嘅地方做散貨點，公 Sir， 你一定要對佢嚴加打擊。阿爸當年買間樓俾我，話當做嫁妝，佢話做人嘴讓我家。以前嘢咪諗啦，藍姐，間屋做個馬欄，污糟邋遢，就算你喺度再生啊，都唔會俾你繼續住㗎。而家賣咗，咪冇眼屎乾淨盲咯。唔該，藍姐啊，而家買咗層樓咯，啲錢咪可以慢慢搣咯。唉，銀行啲息咁低，啲嘢咁貴，搣得幾耐啊？最衰都係我，要你幫我找條貴利數。做兄弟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，錢財身外物啫。不過坐食真係會山崩，我盡快揾份工先得。你唔好怪我直啊！而家幾多良好市民啊，都揾唔到工，要排隊攞綜援。我哋呢啲咩底面花到咁嘅，唉！有嘢你就講啦，做下抹角。藍姐，我聽聞阿喪 K 啊，想教翻樓上巴，而家揾人夾粉啊！我唔想黐翻以前啲人，就算真係做生意，都要做正經嘅生意。再諗，再諗。皮蛋肉鬆豆腐係我哋八斗子嘅招牌菜啊！今日免費酬賓。哇！真係臨別抽波啲街坊喎。唉，講真係唔係好捨得㗎。不過我老公又話怕我辛苦，唔俾我做喎，冇計啦。老闆娘，咁你真係諗住執咗間鋪啊？我識啲喎。原先咧，我老表話諗住頂手嚟做嘅，點知臨尾又縮沙喎。老闆娘想整間鋪俾人咩？係啊，阿姐你有興趣啊？咦，藍姐，你轉數幾快喎？呢度環境都唔錯啊，幾新淨啊！係啊，呢度又近學校，又可以做埋學生哥生意，仲有啊，呢間鋪啊上年先新裝修㗎咋。呢啲都係其次，做食肆最緊要師傅喎。師傅有，你啱接手仲最好啦。老師傅又唔使遣散，又可以幫到你手，啲食物質素又保持得到，就一家便宜幾家着啦。咁 Q， 師傅都有買，藍姐真係諗得過喎。嗱，呢度近你屋企又就腳，車錢都慳埋啊！嗱，附近有咁多酒吧食肆，人流又多。嗱，如果你一個人驚搞唔掂嘅，我最多辭埋車房份工過嚟幫你手啊！阿姐諗諗啊！藍姐啊，你嘭嘭聲快啲約阿豉油婆上律師樓搞埋啲手續，我就嗱臨翻去炒老細魷魚嚇，一於拍硬檔，搞起間鋪。都要幫間鋪諗翻個名先得。啊，叫和聲啊，個朵夠響。一係咧就叫盛威，嚇又盛又威。而家叫你幫我寫條喜朵咩？我翻去再諗下先啦。喂，肚餓啊，食嘢啦！不如去前面八斗子食嘢啊！喂，好啊，我想食皮蛋肉鬆豆腐啊！藍姐你睇幾好生意，呢次我哋執到寶啦！你執到寶就怪咁多學生妹。
住校服點立刻啫？咪咁啦，有彎轉嘅。咁辛苦至贏到個比賽，主辦單位一句話我有犯事記錄，就唔俾我落項目參加決賽，分明就係歧視。你咁激動啦，我都話 send 咗個 email 去主辦單位落，希望佢哋網開一面啦。啲人講一套做一套啊，順佢哋自奇啊，仲冇我咁俾心機練習。我都話咗啦，咁努力咁搏命都冇用噶啦。努力點會冇成果咧？咪咁燥啦，請你飲嘢啦。唔使啦，你着住個校服，你翻歸啦，我自己買就。喂，阿峰。喂，等咗你好耐啦嘛。貨呢又收咗啦，點解仲唔俾錢？咩啊？我啱啱咪俾咗你咯。你冇玩嘢啊！我幾時有收過你錢啊？我啱啱喺出邊俾你嘅喎。不過頭先你唔係着呢件衫喎。你索嘢咪索到忽咗啊！我哋頭先一直都同火龍哥喺埋一齊，佢幾時收過你錢啊？嚇！你好笑啦，唔通有兩個火龍？好耐冇見啦，哥。走嚟我哋頭拜我收我哋下次，你真係夠晒薑喎！係咪搏唔敢揼你啊？你冷靜啲先，大家一場兄弟，唔使講打講散嘛。兄弟，當然係你自己話以後唔想再見到我。話晒我都係你親生細佬啊！大家揾笪地方坐低，等我慢慢解釋俾你聽，好唔好啊？唔使揼我波鐘啦，你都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啊！洗手機。咦，兩個孫少傑嘅，冇理啦，照劈啦！唔死得，真係大命啊！你個衰仔啊，幾乎俾你累死啊！我都唔想啊，哥。你而家都睇到啦，我真係需要貼地啊！你搞咩俾人斬啊？你走之後，媽咪去台灣做嘢，我今日過讀書，你應該知噶啦。聽講過啦。我一路讀書，一路去卡拉 OK 兼職賺學費。點知識咗班古惑仔，群埋佢哋係酒。有一次飲醉酒打傷人，本嚟要踎監嘅，班古惑仔幫我揾替死鬼頂罪，最後入咗幫會。以前阿媽同埋啲街坊成日讚你乖仔，話我衰仔，點知到頭嚟你同我一樣行古惑。可惜我做古惑仔咁失敗啊！我賭錢爭落一身債，俾大耳窿追斬，搞到要着草翻香港。頭先嚟斬呢啲人就係嚟追數啊！我翻嚟香港，一心諗住投靠你，所以咪周圍打探你消息咯。俾我知道你嗰邊出入，咪去揾你咯。你嚟揾我？你偷我啲錢就真？我冇咁諗㗎，啲人一見到我就俾錢我而家先都唔先。有錢唔通唔收啊！我警告你啊！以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喺酒吧出現，唔係見一鑊打一鑊，打死不離親兄弟。我而家山窮水盡啊！俾我跟你入義豐跟你揾食啦！就算如果做牛做馬做腳大貨都好，冇問題，有先得啦！你睇你而家嘅樣幾折墮，我先唔會要你呢種人幫我做嘢啊！喂，喺邊啊？德輔道中過嚟，就到巴拿街。你行過嚟戲院，你茶檔嗰度匯合，然後一齊上電車，跟住聽你匯報。阿冰 Sir， 你家做垃圾蟲啦！喂，咁算點啊？想拆嚟？叫你條靚幫你拆咯，再唔係嘅，你自己拆都得㗎。唉，淡定啲，淡定啲，係咁噶啦，砌我唔入，而家谷住道氣嘅，人哋跌落地下揦翻炸沙，佢話谷絲唔出，擦隻鞋。好句，走，帶你飲啲低級警務人飲唔起嘅下午茶。人哋唔死都冇用，你又唔走都冇用啦。拆到對鞋擰一擰咁啊點啊？咪死跛仔一個，俾人斬會走得快啲咩？咪一個橫屍街頭。我咁串，我以為抄大晒。係大晒係點啊？
先生，你做咩啊？你同我收聲，企喺度。我而家懷疑你身上藏有攻擊性武器，要搜你身。唔好玩得咁串好啊！而家我係兵，你哋係賊，你奈得我咩何啊？我就係唔 like 你喺我面前篤眼篤鼻，即刻同我躝屍趌路！呢壇嘢有排同你計。嚟，同我擦靚啲。係，老闆。阿 Sir 今日心情靚。豪哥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咁啱嘅哥，呢位係叫豪哥啊！豪哥，我係火龍孖生細佬，之前去台灣揾食㗎。真係幾似樣啊！豪哥，呢期最爆你，唔知有冇機會跟你揾食啊？唔好煩住豪哥啦，豪哥冇時間應付你蝦毛。想跟我？嗰名賊緊係一個差佬嚟，你過嚟波濕佢，我收你。打差佬手有長，同你細佬講，冇打冇作社會啊嘛。我哋細佬一齊飲酒啦！忙咩啫？村頭啫嘛，唔係未見過係嘛？今次阿傑少咧，真係乜仇都報晒。唔知佢會唔會特登大力啲卜佢咧？喂，你哋係咪開會㗎 ？OK， 開會。嗱，咬多幾日，咁阿傑少咧就開始就埋到阿火龍同埋阿跛豪身。只不過咧，前晚阿傑少個單位咧就俾人爆格，但係佢又冇話咩財物損失咁。只不過咧，佢成間屋就俾人反轉咁滯。就揾晒佢啲私人資料啊、物件出嚟，包括護照啊、相片啊咁。都估到 Michael 份人咁小心，一定會起咗傑少個底先啦。所以班伙計一早就做咗一批傑少喺台灣生活嘅證據，包括假嘅 passport 同埋其他證件、生活相啊、書信之類嘅嘢，全部放晒喺佢做 UC 住嗰個單位入邊。電話公司咧已經通知咗我，我有職員咧曾經偷偷咁登入傑少嘅 account 度查佢嘅電話來往記錄。好彩我哋小心過佢啊！一早揾電話公司幫傑少 set up 咗個假嘅電話 account。依家啲古惑仔啊，好識利用高科技嚟做嘢啊，唔容易鬥贏佢哋㗎。好彩我哋呢邊都唔輸蝕。你梗係唔輸蝕啦，冇你花崗岩咁硬淨個頭，傑少嗰日都黃咗啦。所以話咧，今次你個頭啊，犧牲係好有價值㗎。你哋而家潤我定讚我先？夠鐘收工，費睬你哋。喂，唔好咁小氣啦，係嘛？開咗間越南菜館，不如一齊試下。我約咗人喎。有局啊！咁下次先咯。冇約人，咁一齊打邊爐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啊。又話約咗人，原來落咗嚟打機。你咪又係話有局，咪一樣喺度。咁即係你哋兩個唔單止有緣，仲心有靈犀添。呢啲遊戲機圍住打邊爐又幾有風味喎。你都未試過俾啲獅子老虎圍住嚟打邊爐啊？仲有風味。你講緊東莞羅勝嘅豆？嚟啦，加碼！喂，你仲唔叫你個 friend 出嚟？好耐冇見佢喎。你帶咗 friend 嚟咩？你都識佢㗎？哇！啊 ，Hello， 你好嘛，小朋友。做咩帶 Hills 嚟探球叔啊？乜你識得 Hills 嘅咩？上次去佢屋企咪見過咯，仲要被逼餵佢添啊！哇 ，Laughing 食咁好啊，帶你上佢屋企啊！喂，咁睇嚟你哋嘅關係都唔簡單噃。我嚴正咁警告你啊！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你所講嘅嘢都會作為呈堂證供嘅。你唔好睇佢
個樣衰衰格格咁，好冇女人緣。查實他很口臭，但他很溫柔。你有冇見過佢同阿 Hills 摸啲麻實條個樣啊？唉，真係我第2次警告你啊 ，Madam 佢冇幽默感㗎，你咪同佢講爛 get 啊！我係講真㗎喎，你唔單止帶人哋上去你屋企，今日仲帶埋嚟呢個書凳度，咁都算冇嘢啊？或者我想介紹 Madam 俾你咧，你夠光棍一條啦！你求叔，你仲知啦揈啲乜嘢啊？爆多嚟聽下。你咪見我俾人爆私隱啊咁高興啊！我梗起晒你底咯！你知啲咩啊？你小學年年做班長，中學咧就做咗會考狀，18歲阿爸過咗身，之後就半工讀養自己兼養埋阿媽。讀 U 嗰陣係有獎學金，仲係1級榮譽生。我仲冇講啦。你點知咁多嘢？Auntie sell 我買保險嗰陣，乜都話晒我知啦。呢個阿媽，佢講咗幾多次啊？咪攞啲家私同人搭訕買保險，都硬係唔聽。可惜個結果都冇幫佢買啊，嘥晒 Auntie 一番心機。咁擅長死你啊男人，咁都理唔掂你？我單身寡仔，無親無故，就算買咗都唔知揾邊個做受益人啦。唔係啊，我啊認為你應該早啲買一份啊，因為睇嚟你都好快唔係寡佬咯，喂嗱，我第3次警告你，我唔使你第3次警告，我而家就封口。今晚我個口咧就愛嚟飲酒啊！飲杯啦，飲杯啦！飲杯飲杯。食嘢啦。呢個好靚喎。教叔點啊？醉咗啦，飲咁多仲唔醉咩？又會咁渣嘅？飲咁少就醉嘅？好似你咁咩？雞仔飲水啄下啄下，有排都未醉啦。本小姐係真係未試過當眾飲醉酒出醜人前。即係話你大小姐成世人都咁悶蛋咯。做人唔使咁拘謹嘅，適當嘅時候放縱下自己冇壞嘅。誒，而家醉下醉下咁睇，你咪覺得幾靚？你講咁多嘢，咪又想氹我隊走，你咪隊咯，冇晒添。咁唔使一定飲酒先醉嘅。哇！做咩啊？你咪飲醉咗係嘛？咁樣做咧，嗰啲酒精就會倒流入個腦度，一樣可以好快醉噶。你都嚟試下。你係咪傻㗎？講嘢都冇科學根據嘅。叫咗你做人咪咁認真㗎啦，咪當玩下咯，嚟啊！怕咩啫？你又咪未試過倒樹衝，嚟啊！唉，好啦。哇！你係調轉咗咧，你個樣又幾得意喎。有時大家換個角度相處下咧，成個 feel 都會唔同晒㗎。嗱，都話㗎啦，塊面開始紅啦，酒精上腦啊！係喎，真係有啲血血地喎。而家紅粉飛飛咪幾靚女，好過你平時啊黑面神趕客啦。哇！你平時咧串串告嗰個樣，而家仲好好多啦。原來我哋俊男美女天生一對喎。曱甴！喂喂喂！啊！叫咗你唔好咁緊張，放開啲㗎啦。話我放唔開啊？我就放俾你睇。傻仔，因為我名益嚟嘅。你玩我？喂，係你自己講㗎，凡事都唔使咁認真。
你得杯熱奶茶？我想飲鴛鴦啊，你唔介意 share 啊嘛？好啊。咪有你啊，我都冇鴛鴦飲啊！你懶啫，你自己都可以買嚟溝㗎。一個人又點飲得落2杯啊？如果日日有你陪我飲啊，我以後咪唔使咁寡咯。啊，記得買三文治添。你翻上去先啦，我買完跟住翻嚟。Madam 啊，咩事啊？阿 Hills 同我話你知，佢尋晚玩得好開心，希望第日仲有機會再同你玩過。唉，你又好啦，九 Sir，有阿峰買埋你份早餐食。係一份早餐孖粉食啊！你唔恨得唔多噶咯？陣間我同阿九 Sir 一齊做嘢，咁我見九 Sir 未買早餐，咁我食唔晒，咁就一齊食。唔使解釋啦，解釋就即係掩飾。黐線，去廁所啊！喂，你兩隻去做咩啊？阿蒙啊，順便幫我買份早餐啫嘛，呢兩噏三噏四，你睇下，搞到阿蒙幾唔好意思。我哋都係講下笑啫，你做乜咁認真啊嚇？你兩個可唔可以唔好咁無聊啊？人哋阿九 Sir 同阿蒙邊有可能一？唔通同你有可能咩？日久生情唔俾人。你看，他比九 Sir 還要緊張喎。嗱，阿立青咧，只不過係搭嘴，幫阿蒙講句説話啫。照我睇啊，你兩個就真係日久生情啦，夫唱婦隨，天生一對啊！啊，啲人講得啱，唔好喺工作嘅地方談戀愛。如果係真嘅咧，又俾人唱；係假嘅，又俾人唱。好似而家同阿蒙咁啊，影響工作就唔好啦。成個 CIB 俾你兩個唱晒啦，係爭在阿 Madam Jo 同 Laughing Sir 未俾你哋拉落水嘅喎。早晨 ，Madam。早晨。嗱 ，Madam 咧，咁買咗2杯嘢飲啦，你又唔問下佢究竟買俾邊個飲？係喎，諗下又唔係好想飲鴛鴦，你睇下邊個要啊？靚仔，一位啊，埋邊有位啊！藍姨，咁啱嘅又會撞到你，你喺度翻工㗎？嘿，我就喺度翻工，藍姐係呢度老闆娘。我都下計你做嘢啦。啊，收到。係要咩？唔怪得知啦，連招牌都換埋，恭喜晒你啊，藍姨！多謝。咁難得嚟到，我請你食嘢啊！你想食乜嘢啊？點得㗎？你要做生意嘅喎。你驚係爹哋唔高興啊？唔會咯，佢還佢，我還我。其實咧，我有咗 friend 喺度食嘢㗎，一陣再同你傾啦。阿峰，做咩成個禮拜都唔嚟練習嘅？我哋好多唔跳舞啦。點得㗎？少少挫折就放棄，去唔到韓國比賽啫，仲有大把比賽㗎喎。冇用㗎，我唔同你啊，我有案底啊，一世都俾人睇死。冇資格講理想，呢個都冇做運動。得㗎，咪阻鬼住晒啦！去打試再慢慢傾，記住埋單啊！喂，阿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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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冇再喺度阻頭阻勢，你唔好怪我對你唔客氣啊！過主啦！阿峰啊 ，Aiden 啊，嗰啲古惑仔嚟㗎，我係黐佢哋啊！阿峰係我老友嚟㗎。我就係唔想佢再黐埋呢班人。藍姨啊，呢件事咧，我唔想我老豆知啊，佢唔會放過阿峰㗎。放心啦，我同你一樣，佢還佢，我還我。快返屋企啦！唔該，藍姨。火龍哥，攞去啦。但係我呢排荷包滯水，冇錢俾你喎。火龍哥益你啊！想你帶下貨咁啫，你要我帶貨？萬一俾差佬周到，好大劑嘅。唔想做嘅話，我都唔會逼你。但係如果你幫我，以後大把免費 K 仔，任你索到夠，做唔做？做。
出自入。佢阿峰個 friend， 死開啦，靚仔！阿峰啊，你唔係話要改過自身嘅咩？我係爛泥啊，冇得救㗎啦！你咪再理我啦，峰啊！你條友真係左頭左勢，真係好黑我真啊！逼佢出去，好教訓下佢。係，火龍哥。飲多啲啊！冇喐㗎！你得知㗎，實會警察拉晒你啊！報警係嘛？飲埋先啦！喂，停手！喂，你哋好啦喎，真係平生報警㗎。夠晒皮啊！走啦 ！Aiden， 你有冇事啊？冇啊！使唔使送你醫院啊？使啊，唔該。Aiden。阿峰。Aiden，冇嘢啊嘛？啲賊人真係盡責，咩都通知你先嘅。啲伙計話俾我知，佢阿峰索 K， 掃到嗨晒，走出馬路俾車撞親。唔係啊，係班衰人逼阿峰索 K， 逼佢帶貨咋。而家牽涉到販毒，你應該話俾我知，你應該報警求助。話俾你哋聽又點啫？你會逼阿峰爆料告佢販毒？我就係想你哋拉佢之前，掹翻佢轉頭，俾多次機會佢咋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阿峰索 K， 你就唔係幫朋友咁簡單㗎啦。你呢次好彩，下一次我怕你啊，朋友幫唔到，連自己命都冇埋啊！如果咩都要記住，嗰啲就唔係 friend 啦。總之，以後唔准再插手。峰 Sir， 唔好意思，尋晚因為 Aiden， 我走咗去醫院。Aiden 冇事啊嘛？唔係 Aiden， 係個朋友阿峰啊，你都識嘅。你喺跳舞比賽處，你見過佢。琴晚去索 K， 索到傻晒，走出馬路，被車撞到昏迷。Aiden 好唔開心，咁我咪走醫院。咩事啊？高 Sir， 其實今日我要同你匯報嘅內容同 Aiden 有關。最新情報顯示，原來喺德克斯附近有一間叫台南小吃店嘅鋪頭，原來係毒品交易場所嚟嘅。呢個男仔叫阿成，係火龍嘅手下，佢專登負責將啲 K 仔擺喺鋪頭，安排啲客嚟攞。佢哋冇面對面，所以就算即刻捉到個客，佢哋都話可以唔識嘅。手足仲影到 Aiden 同阿成同埋阿峰一齊，睇嚟 Aiden 同佢哋玩得好埋。尋晚 Aiden 想拉阿峰走，同火龍啲手下衝突起上嚟，最後俾人玩咗鑊添。睇嚟我哋要提 Aiden 小心啲，呢啲人唔惹得㗎。袁君南情報顯示，原來呢間鋪頭俾袁君南買咗，佢做老闆娘，真係巧。咁都俾我哋撞翻袁君南。Aiden， 一早放咗學，點解咁夜先翻嚟啊？你想問乜嘢啊？你走去見下袁君蘭，點解唔話俾我知啊？我淨係知你有咁嘅反應咯。你知道我唔想你見佢㗎。你知唔知上次我俾人搞啊？係佢幫我咋，係佢嗌報警啊，所以我先甩身咋。咁你知唔知道點解佢當時會喺嗰度出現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哋知佢救咗我。總之我唔准你哋兩人來往。總之我交朋友有我自己自由。你咁得閒管我，不如拉何一峰咁班衰人啦！啲警方成日都喺度講字。你嚟做咩？我今日嚟揾你係為咗兩件事，一係公事，一係私事。你嘅公事同私事同我冇關係，我冇興趣想知喎。當然有關係，我先嚟揾你啦。我同你仲有私事嘅咩？唔係一早了斷晒㗎啦。我希望你高抬貴手，唔好搞我個仔。
我搞你個仔，佢年紀細，唔識分好醜。佢都唔知幾識分啊，係我唔識分啫嘛。我知道好嬲我，但我希望你能夠正如你自己所講咁樣，江湖兒女恩怨分明。究竟你想講啲咩咧？我唔想你再見我個仔，我唔想我個仔再喺啲咁嘅地方度出入。呢啲咩地方啊？古惑仔出入嘅地方。我第二樣嘢就係同你講公事，唔好俾啲古惑仔再喺呢間鋪度搞震。我打開門口做生意，我唔會睇個額頭冇坐住古惑仔先入嚟食嘢㗎。我只係嚟警告你，唔好俾啲古惑仔喺呢度散貨。佢要做啲乜嘢，我控制。你唔好以為你係老闆娘就可以甩身啊！有證據你咪拉我咯，你拉人會手軟嘅咩？你明知道呢班係古惑仔，你仲走去招惹佢哋？係啊，係我知係佢哋啊，我出請緊佢哋嚟㗎。你估我開間鋪頭真係為咗做生意啊？我要喺度收靚，我喺度反動，我要做翻黑社會大家姐啊！阿龔 Sir 你知道嘅，你咪幫手咯，成全我。第時我有咩好處，我唔會冇你一份㗎。麻煩你高抬貴手，俾路嚟行下咧。你唔好咁得戚。我好驚啊！我要講嘅嘢已經講晒。龔家培，你有本事嘅咪搞到我生意都冇得做咯。你再本事啲就的翻入去坐啊！我唔驚㗎，我梗係放長雙眼，睇下天點收你啊！你要重蹈覆轍，再惹嗰班古惑仔，呢啲係你嘅選擇。但係你唔好拉埋個仔落水。有冇人搞親我個仔嘅，我都唔會手軟嘅。邊個搞我嘅，我都唔會手軟啊！你扯啊！即刻離開呢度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。扯！風雨中同行發生了擱淺，彼此揭開陷底線。今已不能回到相見那一天，願活在記憶裏面。舊日相依為夢想的放肆，然而或許未能兌現。若是當天願為你守諾言，內疚日子未會出現。身心透支，才學會幸福這兩字。孤單看天，雲來折射昨日往事。